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咧，就係我頭頂嘅呢把太陽傘係嘛？因為我翻到嚟美國之後咧，我想打開個太陽傘，發覺個太陽傘咧嗰個絞線咧甩咗，咁咧就捲晒入去嗰個桶裏邊。咁啊，我諗住求其應該好容易整啊，咁我就拆開佢咁啊，睇下點樣整啊。哇，原來卡咗喺裏邊咧係好難整嘅。咁咁我就諗啊，如果咁難整咁樣計嘅話，不如重新買個啦咁樣。咁啊，所以嗱，我先俾大家分享一下依家新買嘅效果係點樣樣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啱啱喺 Temu 買翻嚟嘅太陽傘。咁大家睇下具體嘅細節啊。咁佢上面咧，佢可以側頸嘅即係可以彎曲幾多度咁側頸嘅，咁可以咁樣拉落嚟。我覺得 OK 啊，個質量都幾好。咁咧就唔帶下邊個底座嘅，佢睇睇個效果就係咁。咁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我淘汰落嚟嘅原來嘅嗰把太陽傘。呢一個咧就係新買嘅尺寸，Made in China 咁大家睇到呢個效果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啊！我覺得質量都 OK 啊。咁我點解要同大家分享呢？就係因為呢把傘咧，我當其時預計個價錢咧大概係$100左右。咁但係咧，我上咗網睇咧，我上 Temu 嘅就去睇。咁因為Temu 即係以前我哋國內嘅拼多多其實我之前一直都有幫佢買過嘢嘅。咁其實有部分嘅商品嘅質量的而且確係唔得嘅。但係我今次買嘅呢一個咧係20幾蚊，但係俾我嘅感覺咧個質量真係 OK 嘅，幾好，係嘛？所以咧點講咧，同大家分享咧就係話呢種咁樣嘅太陽傘，我買呢一隻咧係10英尺嘅，亦即係大概係3米度嘅傘面啊，大概係3米度。咁佢呢一個嘅質量俾我嘅感覺 OK 啊，而且佢嘅價錢20幾蚊，係嘛？哇！我真係覺得係非常之抵啊！而且即係我哋嘅國內嘅商品嘅質量睇落去都 OK 啊！呢把傘嘅質量 OK， 所以同大家分享。如果係話喺海外嘅朋友嘅話，如果呢啲咁嘅太陽傘壞咗嘅話，唔好諗住收啊，20零蚊送到嚟你屋企㗎啦已經。咁你收佢嚟做乜嘢咧？係咪啊？其實我而家最頭痛係乜嘢咧？我唔知點樣將嗰把舊嘅掉咗去，係嘛？呢個問題我要等我屋企人翻嚟，係嘛？講俾我聽，到底點樣掉嘅呢嚿嘢係嘛？咁講垃圾桶又放唔落嘅，係嘛？咁所以咧今期咧就係分享太陽傘嘅，希望大家中意，係咁，拜拜。